大家好，呢度呢準備咗一嚿梅頭肉啊，豬肉啊。呢次想同大家分享個就係呢，用個飯煲簡單呢焗嚿叉燒食下。我放間柱頭醬呢間柱頭醬，再放啲蠔油。都係1斤到咯，睇下你準備嗰嚿豬肉有幾大嚿咯嗬。再放返啲蜜糖，都係1斤到。又放返少少白糖，少少啦。再放返間生抽，2斤啦。1斤老抽夠啦。再放啲米酒，跟住呢捽勻佢啦，戴對手套先得。放返幾片薑，戴隻手套，捽勻佢。冇嘥。攞返佢。如果你有叉燒醬呢，放叉燒醬都得㗎啦，唔使放蜜糖啊嗰啲嘢啦。蜜糖同埋糖都唔使放嚟。如果你有叉燒醬，因為我呢度呢就冇放叉燒醬啦。所以呢，我要放蜜糖啦，同埋糖啦。放叉燒醬呢，嗰啲顏色就靚啲咯。我就係放生抽、老抽咯。但係呢，你加啲柱頭醬落去都好好味㗎啦。我切到係咁厚就嗰塊肉，因為呢嚿啱先呢係太厚啊，所以我切去兩邊咯。好啦，捽勻之後呢，我就擠個雪櫃啊，我聽日先至放落飯煲嗰度焗啦。我想等佢入味啲咯，咁我就隔晚醃住佢先咯。一般啲人呢，大概醃佢半個鐘到，佢就會焗噶啦。但係我係鍾意佢入味少少。所以我隔晚醃住佢，聽日再放落個飯煲嗰度焗。依家我攞個袋裝住佢擠雪櫃。OK， 擠雪櫃，聽日再攞去焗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焗佢。琴晚醃㗎啦，琴日醃㗎啦，醃咗1夜㗎啦。搞豬肉，我放返幾粒蒜落去，等佢好味啲。就捽返勻佢啦。攞個膠袋裝呢，就有呢個好處啦，唔使整邋遢隻手啦，係咁捽勻佢，放返啲油落個煲嗰度，因為啲豬肉呢，我冇放油㗎嘛。細個嘅飯煲仔。跟住放嚿肉落去，放平佢喎。最好個飯煲啊大個啲啦，咁樣就唔使逼夾啊。
你想佢焗出嚟好睇呢，有返啲紅色呢，就放叉燒汁啦，叉燒嗰啲焗叉燒嗰啲汁嚟醃佢啦，咁樣就靚啲啦。好啦，排好佢啦，放返幾塊薑落去。陣間佢一滾呢，自滾嗰時呢，就計時間啦。焗佢5分鐘之後，再反返轉佢焗5分鐘，咁就得㗎啦。好快嘅陣煲焗。大家睇到嘛？依家開始自滾咯喎，滋聲㗎啦。跟住呢，就要睇時間啦。開始計時間啦！哇，咁快就5分鐘啦，都要反轉佢啦。跟住再焗佢5分鐘。好，check 佢。哇，咁快，得咗。篤下佢呢，冇血水就得㗎啦。跟住夾佢上碟，得咗。飯煲焗叉燒啦，就係咁樣㗎咯。因為冇放叉燒汁、叉燒醬，所以呢就咁嘅顏色。如果你放叉燒醬呢，就紅啲咯，好似出邊買嗰啲叉燒咁嘅樣。呢個唔使講嘅，好食㗎啦呢個。因為細嚿，我切呢嚿厚啲嘅。OK 嘛？已經入晒味，好靚。大家試下用個飯煲焗啦，用快菜，啲肉又嫩喎，焗出嚟喎，真係正。我篤呢個畀你睇下，入邊係咁嘅，真係好嫩㗎。我滴到啲汁到似係。好嫩滑，反而你焗呢，覺得佢有啲乾乾地咁嘅，但係你攞個飯煲焗呢，真係，如果你未試過用飯煲焗嘅話，真係用飯煲焗嚟焗一次食下啦，真係好好味，好滑，好 juicy。如果你鍾意放埋嗰啲汁醬落去，唔好嘥啦！哎呀，好辣喎嗰個煲，淋埋落去啦仲靚啊真係，咁樣就唔怕乾晒啦。你陣間切嗰時，仲可以點下先，夠晒味。仲醬點下啲汁仲 good 啊，仲好啊，真係 number one。飯煲焗叉燒，耶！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關注收睇。Aloha and mahalo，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。
拜拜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人哋鬧佢啲仔女咧，即係佢啲仔女唔聽教唔聽話咧，鬧佢嘅。有冇聽過嗰一句話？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，咁樣啊？有冇聽過咧？即係細個嗰時聽得多，真係成日聽隔離屋嗰個阿嬸鬧嗰啲仔女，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！大家明唔明咩意思啊？意思即係咧話佢啲細路仔唔聽話咧，即係話生嚿叉燒咧好過生佢。你叉燒好食咯，係咪？有得食又唔使激氣咯，唉，所以啲人就係咁話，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，咁講。其實都幾搞笑啊，以前啲人。